究竟依度咁多人排緊咩？就係排緊依間喺台北連續6年米芝蓮推薦嘅老字號。雖然細細間，但係呢啲裝修呢加入咗好多台灣嘅味道。最得意呢係佢用啲花生嚟托筷子，都幾搞笑。今次我哋就 order 咗2人餐，咁佢個白鷺水鵝嚟到呢都幾大隻下喎，有少少鹹味，鵝味呢亦都幾重，條頸呢係好滑，而佢個煙燻鵝呢度嚟講呢都算幾大份喎。咁佢上裝同下裝呢都係隨機派嘅。佢嘅煙燻味咧好濃，比起白鷺水咧係更加香，所以兩者比較嚟講咧，我會中意煙燻味多啲。而且佢個肉質咧唔會好乾，亦都唔會好鞋，keep 住係好嫩滑嘅。而依碟滷肉時菜個重點係喺個滷肉度，佢個滷肉咧係半肥瘦，而且佢備得幾好下，有好多滷肉喺入邊。跟住個櫻花蝦麻醬 A 菜咧都幾有驚喜，食落咧係幾 fresh 下，而佢個櫻花蝦咧都算幾大隻，啲醬又多，超級啱我呢啲多醬人士。不過最失望就係呢個嘅鵝油撈飯，佢嘅鵝油咧唔夠多，亦都唔夠油香味，所以唯有自己加翻啲滷肉落去，變翻一個滷肉飯會好食啲。而跟餐個湯咧就正常發揮啦，唔太特別。另外我哋仲加咗2個小食，呢個鹽酥雞好香脆，雞肉亦都好滑，好好食，呢個係好有驚喜。另一款就係呢度出名嘅台灣香腸三慶，有檸檬、辣味同杏鮑菇。杏鮑菇呢個味都幾特別，但食落其實同普通腸差唔多。最好食呢，我覺得係辣味，咬落去仲有啲爆汁嘅感覺。私心提下你，記得喺出邊筆翻個辣椒醬，因為都幾好食噶。依間整體嚟講呢，食物都算唔錯，性價比呢都 OK。如果唔係要排成個幾鐘頭嘅話呢，都值得一試。快啲踢翻個食肉獸嚟九龍灣試下啦！